今次呢条片呢主要就想讲一下呢我嘅近况。咁如果大家有睇过最后一次直播，即係2019年嘅4月9号啦。咁4月9号嘅直播游戏系列呢喺呢个海撒林啦。中途突然之间中断咗直播嘅。咁其原因呢就係、由于出现咗他人版权内容啦，所以就终止咗直播。咁附加90日内都冇辦法进行直播嘅一个嘅警告啦。所以副频道 GameLightHK Backup 要暂时停止运作一段时间啦。咁大家可能会问啦，咦，咁你会去到边个平台再直播啊？咁呢个答复呢亦都系我制作呢个影片嘅主要原因。就係呢喺我达成目标之前呢都唔会有固定嘅直播啦。咁乜嘢系我嘅目标呢？咩嘢系固定直播呢？咁以下都会逐一说明嘅。咁首先其实我自己依家嘅目标呢就系达成1000个订阅数啦。要达到1000个订阅其实难唔难呢？印象中我自己记得呢前身 YOYOL 呢大概用咗一年半左右嘅时间。或者是由于前身是零开始起步啦，所以就比较慢啦呢个时间。我自己就认为咧，订阅数透过时间就可以慢慢推高。不过距离10月1号啦，已经达到6个月嘅时间啦，相差。咁6个月啦，只有呢一个嘅成绩嘅话咧，如果我系呢个 DSE 嘅考官咧，大概会评呢个成绩为 U， 连评审嘅资格都冇。所以我自己就有以下嘅一个目标：如果唔够订阅数，就唔会有固定嘅游戏直播。咁其次，固定直播即係以往大家喺 GameLightHK Backup 见到嘅游戏直播啦。咁每日定时定候嘅，咁嗰啲就係叫做开，嗰啲就係叫做游戏固定直播啦。咁但係未达到1000订阅嘅时候呢，都会有一个非固定直播嘅。咁大概非固定直播嘅内容就係为 Fork 嘅形式啊，或者一啲倾偈啊，普通家常嘅一啲形式嚟嘅。咁简单啲嚟讲啦，咁达1000订阅呢就会进行一个固定嘅直播啦。唔够嘅话呢就係非固定直播。呢、这个决定呢係基于呢发现近期主频道出片量大减啦，剪片时间不足同埋精力不足，就有咗上述嘅决定啦。而近期主频道呢将会尝试拍摄一啲呢 Fork 嘅形式啊， Fork 嘅影片啊，游戏谈以及闲谈等等嘅一啲影片啦、务求做到主频道有一个多元化，唔会淨係上传 gameplay 嘅。咁最后希望各位多多谅解并且继续支持。咁我哋下次再见。